大家好啊，我係善貴，今日係做一個點樣令到茄子唔變色嘅小測試嘅。我會分別將個茄子浸咗落去，加咗鹽、加醋，同埋鹽同醋都加嘅水入邊浸下佢哋，跟住再攞去煮。我係會將同一個茄子分成3份，分別浸入去鹽加醋，淨係醋，加咗鹽嘅水。呢一橛都係咁做法啦。有得啲茄子喺度浸好咗嘅矮瓜排落呢個篩度，第一份係加咗鹽嘅，跟住加醋嘅，鹽同醋都有嘅，擺佢哋落個鑊度蒸熟佢，蒸大約4分鐘啦。就係咁樣啦。啲色比頭先係淡咗好多啊，好腍噶啦，而家食就可以食啦。頭先我每份矮瓜呢都係留起幾嚿冇攞落去蒸嘅，而家試下直接係用油嚟到炒佢。而家係炒咗大約2分鐘，啲皮係咁樣嘅。而家炒咗佢係大約3分鐘噶啦。實驗完成咗啦，擺埋一齊再睇下。浸完水，完全冇加熱嘅，浸完水就咁樣蒸嘅。呢個係浸完水之後冇蒸過，直接俾佢煎嘅。浸鹽水嘅，浸醋嘅，加鹽加醋嘅，似乎嗰啲顏色都唔係話太理想啊。今日嘅實驗完結，我會係負責毀滅呢啲實驗品嘅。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